因為我媽當時都有猶豫要唔要去揾翻嗰個中醫。我自己咧其實都，如果佢願意選擇咧，我係鼓勵佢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細佬啫調翻轉都覺得中醫係廢，我係支持我媽去做手術嘅。我咧就有一點咧，我係好清楚嘅，我自己就係佢嘅情緒好關鍵，我就好想佢咧係開心嘅，係唔係咁恐懼嘅。我細佬咧就覺得你飲食上面你要大整改。唔可以食呢樣，唔可以食嗰樣。咁我當時我就有提佢話，有時又開心咧，俾佢食啦。就有一次咧，我哋就喺醫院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同我細佬講下咧，就鬧交啦。佢就覺得我唔信佢，佢交咗俾佢處理佢嘅飲食。咁你要信我啦，點解你唔信我咧？又覺得我質疑佢咁樣，咁我就好委屈啦。我就覺得你話要西醫治療，我已經冇任何反對支持啦嘛。咁你仲話我，咁結果咧，我哋就喺嗰個車度鬧交啦，咁樣，咁咧越鬧越興咁樣，喺我媽面前鬧啦，咁我就落咗車之後嘭門之後翻屋企咁樣，好嬲，好唔開心。咁翻到屋企匿喺間房喊咗3個鐘，我細佬就WhatsApp 俾我，就同我道歉。咁其實我都知，其實唔關我細佬事，係因為我太驚，我恐懼我媽會出事，所以咧我哋兩個咧都緊張，結果咧少少嘅事情咧就放到好大。即係佢都理解咗，原來我唔係反對佢去做手術，其實我係唔想佢定得咁死啲嘢，令到我媽其實唔可以食呢樣，唔可以食嗰樣，要有啲開心嘅時間咁樣。咁我哋就互相理解咗呢樣嘢。咁結果之後咧，我同我大個細佬咧冇再鬧過交，因為都共識咗，其實就係開心同埋支持我媽。